自上個世紀70年代開始，隨住港口外移同埋舊區嘅人口越嚟越少，大碼頭街同埋果欄街嘅人流慢慢減少啦。曾經繁華嘅商業街亦都變得冷清。除咗環境嘅改變，好多店鋪同樣面對住後繼無人嘅困境。即使呢啲店鋪每一日如常開門，但係又能夠堅守幾耐呢？審慎樂觀啦，可以咁講啊！即係你話困難度唔係冇嘅嚇。咁因為最主要係而家好多係時代進化啦，好多網購啊出現咗啦。咁我哋啲新嘅競爭者亦都出現咗啦。啊，好多時佢哋直接contact 客戶就送到門口㗎啦。咁而家我哋呢種嘅經營模式咧，仲係比較落後少少。我感覺上，雖然已經係進化咗㗎啦，即係以前由手寫啊，到而家電話啊、fax 啊咁樣，呢啲係舊式嘅操作啦。而家就電郵啊、電腦啊咁樣嚟演變㗎啦。咁但係我哋都無可否認係仲有少量嘅工作量都係一樣係舊式嘅。例如我哋都仲有手寫單嘅，好坦白，暫時我啲細路仔都未有興趣去接收呢盤生意。因為始終呢啲係一啲辛苦嘅行業咯，流汗水嘅行業咯，新一輩嘅佢哋好難接受呢種嘅模式咯，要自願咯，你又唔可以強迫佢哋嘅，暫時呢個都係我自己嘅難處啦，暫時都係守住呢個業務先咯，以前呢條街咧就全部啲鋪頭都開晒嘅，咁而家咧就只有啲自己鋪嘅鋪頭先有開啦，大部分都係啦，租嘅鋪比較少，咁就因為嗰個成本問題啦，同埋維持唔到嗰個租，同埋澳門嘅本身嗰個人口問題啦、人口分佈問題啦，舊區始終都係人口比較少，老化程度比較高，咁基本上同黑沙環嗰啲係冇得比嘅，因為佢哋本身一棟樓入邊已經係可能成條街咁多人。呢區嘅發展咧都有個局限，收入唔會話都唔講㗎啦。我哋唔講話咩收入，只係維持住。咁到後生嗰代嘅話，應該就唔會再會投入去做呢樣嘢。我好似我個女咁都唔會都話喺外國啦，唔會再翻嚟澳門從事我呢個行業。咁就其他嘅都係已經喺各行各業裏邊投入咗去其他各行各業度做，就唔會再翻嚟。做生意最緊要都係利啊，講真。咁但係揾唔到錢嘅，咁都唔會勉強啲小朋友翻嚟做。唔接手咯，個個都讀飽書又專業，邊度同你做嗰啲咁辛苦工？但係佢哋細路哥好乖，喺香港讀大學都好啦。一放5月幾放暑假咧，翻嚟跟手幫手做嘢，跟啲伙計去送貨㗎。我啲細路哥好乖嘅。但係佢話明讀飽書，佢話媽咪我唔做嗰行啊。我話你唔做嗰行，你咪俾心機讀書咯。而家好多後生都唔接手做啦，辛苦啊嘛。當一間間老店相繼榮休，大碼頭街同埋果欄街走向凋零嘅命運，看似無法避免，但係仍然有人選擇喺呢一度開業。我哋本身係2013年嘅時候啦，就由網店去起家先嘅。咁跟住之後咧，就輾轉之下啦，去到2021年嘅時候啦，累積咗一啲嘅客源啦，同埋大家對我哋嘅信任啦，咁所以咧就決定咗喺而家嘅呢個位置果欄街嗰度咧，就開咗一間鋪頭。咁呢一度嘅話咧，其實係因為我以前返工嘅時候咧，都好中意喺呢一條街嘅周邊嗰度咧，去飲下咖啡啊、睇下書啊咁樣。所以其實自己本身對呢條街咧都係情有獨鍾嘅。所以當其時咧，我哋要選擇去開一間鋪頭嘅時候，我哋希望咧有一間鋪頭係可以靜中旺中大靜嘅。咁然後咧同時之間咧又可以有啲文化嘅氣息啊，咁都幾符合到我哋嘅品牌形象咯。
其實咧，我哋平時都偶爾會有啲遊客入嚟嘅，咁但係我哋自己本身咧，主要咧都係關注翻我哋啦，同埋澳門本土嘅朋友嘅一個連結啦，同埋信任。咁周圍嘅話咧，有陣時有啲客人入到嚟嘅時候，佢對我哋嘅產品啊，又或者對我哋嘅店鋪啊，都會比較有興趣啊。咁而且你都會見到前邊關前街嗰邊，咁咧亦都有好多遊客會去買好多唔同嘅一啲小食啊，同埋去探索一下即係周邊附近嘅一啲文化咁樣。我自己嘅話認為呢一條街其實仲有好大嘅一個發展空間同埋可能性啦，因為都喺呢一度有好一段時間啦，其實都會有好多一啲比較有文化嘅遊客啦，同埋佢哋都會比較中意 City Walk 啦。咁但係有發現到周邊嘅話，可能店鋪方面嘅話都係比較單一少少，又或者係主題嘅嗰個營造方面嘅話咧，始終都係唔係話特別強。咁所以都好希望澳門政府嘅話可以大力去發展呢條街，透過大三巴到去關前街再去引流落嚟咁樣咯。延續老街嘅生命，復興沒落嘅舊區。唔單止係依靠外來旅客嘅消費，更加要有本地人嘅支持，特別係年青人嘅投入，令到老街得以重獲新生，繼續傳承。細味過去，回到這街區，舊事物記載，讓愛伴隨，已習慣共對，讓陪伴似流水。每次我在説笑，仍有你嘉許，連密雲佔據，甜言安睡，心與心拋卻顧慮，在歲月裏同居。平淡我有你被憐愛，每段記憶滿載，記錄這生所愛，但願長久別醒來。平凡裏跟你走過無盡思念，從情侶走進街路還未變，習慣纏綿我被來，今生有我在，及時談將來。談情永不老，跟你回味燦爛，人情裏覆蓋在每個夜晚。是你令了我快樂，只因你快樂，讓明年共同出走而過。仍有你嘉許，被密雲佔據，甜甜安睡，心與心跑卻顧慮，在歲月裏同居，走過極浪漫年代，再平淡我有你被憐愛，每段記憶滿載，記錄這生所愛，但願長久別醒來。平凡裏跟你走過無盡思念，從情侶走進街路還未變，習慣纏綿我被來，今生有我在，及時談將來，談情永不老，跟你回味燦爛，人情裏覆蓋在每個夜晚，是你令了我快樂，只因你快樂，讓明年出走而過，故事編寫那份愛，你麗結局在流傳心內，誰閒言高呼錯愛，唯有我與你共遍世界未可再來。從前每一句親切甜蜜説話，如能再擁抱跟你還未晚，又再同遊每角落，可跟你作樂。